我哋讀路得記等咗2個禮拜，第3章結束嘅時候，係嘛？路得同拿俄米喺屋企，拿俄米話：今日那人如果佢唔辦妥呢件事，佢就唔會罷休。路得就坐喺屋企等，佢等咗1日啫。不過其實你可以睇到，覺唔覺啊？第一段最心急嗰個其實係波亞斯佢天蒙光喺伯利恆嘅田野佢收割大麥小麥嘅地方，就趕入城裏邊，就算幾長路都好啦，應該食早餐嘅時候就到噶啦。咁喺蘭香閣食完早餐定係桃園咁就坐喺城門口等啦。喺城門口嘅時候，啱啱佢所提及嘅嗰個另一個拿俄米嘅至親經過，經文都冇興趣記錄呢個人嘅名某某人咁呢個係我哋中文嘅講法，希伯來文都有類似嘅做法，即係佢個名唔重要噶，係咪？波亞斯即刻請佢坐低，然後又掹埋10個長老，你話咁啱嘅咁因為城門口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嚟噶，你知道城門口就係當時候決定一切買賣、決定一切大事咁樣嘅地方，有啲似村口定係祠堂，係嘛？總之嗰啲身份重要嘅人每日都去嗰處打個框，係嘛？飲早茶總之嗰個地方就係最重要要決定。所以波亞斯喺城門口就同呢一個親戚講咗一番說話。如果你心水清咧，你應該諗下琴晚半夜發生嘅事情，到今朝早波亞斯有冇時間打電話同拿俄米傾嗰笪地咧？咁應該冇噶，冇電話添。所以係咪真係拿俄米要賣地咧？我哋都唔知噶，係嘛？不過信住佢先啦，咁定係根本成件事情，我哋用英文講係個 smoke screen 嚟噶，有冇咁嘅可能咧？咁我哋話琴晚波亞斯瞓唔着覺路得摩押嘅女子走去揾佢，同佢講你娶我啦咁，因為你係屬業的親屬，冇拉更嘅兩樣嘢。屬業嘅親屬顧名思義就只係有義務去幫佢同宗同族嘅兄弟，係嘛？如果有田地係賣咗出去，咁就贖翻嚟，同娶路得風馬牛不相及。波亞斯其實好喜歡路得，呢個第2章我哋已經見到噶啦。咁點解波亞斯一路冇乜表示咧？咁要搞到拿俄米要出計仔教路得咁樣夜媽媽去揾波亞斯咧？咁我諗我哋都可以明白嘅，波亞斯嘅身份同埋地位，係嘛？喺伯利恆真係舉足輕重噶噃。佢真係唔可以行差踏錯噶噃，咁係咪咁嘅原因？所以到而家都孤家寡人，係嘛？連拍拖都冇機會咧，咁定係佢嘅性格？呢個亦都係佢嘅弱點，係嘛？係啦，佢好人啊嘛，係嘛？佢好肯幫人啊嘛，佢樣嘢都好小心啊嘛，佢好即係好受歡迎嘅人。不過你要佢做決定做一樣嘢嘅時候，佢就好似心大心細嘅咯喎。我哋唔知道好多，不過波亞斯好中意路得，但係又冇行動，直到呢個朝頭早。係咪有啲乜嘢嘅困難，或者波亞斯覺得要娶一個摩押翻嚟
嘅寡婦唔知點樣開口咧咁，所以佢同呢個親戚講下，就講塊地嘅啫。開頭嘅時候拿俄米想賣一塊地咁你買啦咁，因為你係最近嗰個人嚟㗎如果你買咧，咁就一切都冇事啦。咁因為如果你唔買咧，就到我㗎啦。咁嗰個人諗下，咁呢個係義務嚟嘅，係咪？又亦都有能力，咁我應該咁做嘅，所以好啊，我願意贖咁。如果你停喺度諗下，咁其實同琴晚發生嘅嘢完全冇關嘅喎。係咪講笪地嘅啫噃？咁所以波亞斯肯定嚟到呢度咧未完嘅呢個只不過係點講啊？我哋講即係佈局嚟嘅啫第一步嚟嘅啫。咁所以第3段先至係波亞斯要講嘅嗰個最重要嘅一句說話。第5節啦，波亞斯說：你從拿俄米手中買下這塊地的那一天，我也買雇人的遺孀摩押女子路得，使雇人可以在他的產業上留名。呢度我哋要詳細少少解釋呢兩句。第一，如果你好熟路得記嘅我哋中文聖經，你就會留意到和合本嘅翻譯呢度話係娶死人嘅妻摩押嘅女子路得。不過中文翻譯聖經都有幾個細字，其實呢直接譯出嚟呢應該係譯個買字嘅，就唔係譯個娶字嘅。咁兩者之間有咩分別啊？咁對我嚟講好大分別㗎喎，係嘛？今日講下興起上實，你賣女啊定係嫁女啊？咁係嘛？有分別㗎，兩樣嘢點會一樣啊？咁不過呢個係好小事啫，喺當時嘅社會可能係冇分別㗎，唔係同今日嘅社會一樣㗎嘛，個背景係咪？當時的確係可以呢個係父母安排嘅即係或者我哋甚至喺10誡嘅經文裏邊，你有冇留意到唔好貪戀你鄰舍嘅房屋田地，嗰度有包括埋妻子嘅噃。咁即係話妻子都係屬於嗰個房地產嘅一部分嘅喎。哇，咁點得啊？啲太太翻屋企就審緊老公噶啦。咁我係邊個啊？咁係嘛？即係嗰個係以往嘅社會唔係今日嘅社會。所以用呢個買呢個字呢，有呢個背景。不過我估亦都有另一個嘅意思喺處噶，因為其實聖經亦都唔係淨係得呢個字去講述波亞斯同路得結婚，係嘛？你去到第11節，波亞斯就娶了路得為妻，和合本我哋翻譯迎娶路得成為他的妻子。聖經係有呢個字噶，平等好多啦，就唔係買啦咁。咁點解波亞斯要講買咧？咁你唯一睇到嘅就係因為佢哋講緊買嗰笪地啊嘛。買笪地就係呢個最近嘅親戚佢要盡嘅義務。咁第二個問題就嚴重好多啦，因為我哋讀開嘅中文聖經翻譯呢，波亞斯說：你從拿俄米手中買這地的時候，係邊個要買路得啊？也當娶死人的妻摩押女子路得，呢個係我哋和合本聖經嘅翻譯啊嘛，係波亞斯叫嗰個人做即係話你買笪地嘅時候，你亦都要買埋摩押嘅女子路得噃。呢個係我哋中文聖經嘅翻譯。呢度講得比較複雜啲啦，所以你聽唔明呢係我嘅錯，唔係你嘅錯吓。希伯來文聖經咧好特別㗎，佢寫落嚟嘅經文咧，如果用英文嘅比喻嚟到講就每一個字咧只係有
consonants 就冇 vowels 嘅。知唔知我講緊乜嘢啊？即係你又用任何一個英文嚟到講啦。OK 嗱 ，dance 嗰個字啦，點串啊 ？D-A-N-C-E 啊，裏邊有3個係子音，有2個係母音。你啲 E-S-L 仲喺唔喺度啊？唔記得晒啦！哎呀，考啲咁嘅 grammar 係啦，個 A 字同個 E 字係 vowels 嚟嘅，係嘛？你拎走呢2個 A 同 E 咧，就剩翻 D-N-C 嘅咯喎。咁讀唔出聲嘅咯喎。咁嗱，猶太人好聰明嘅喎，佢哋嘅聖經咧，成本啊寫聖經嘅時候咧，係淨係有 D-N-C 咁樣寫法嘅啫喎。個 A 同埋個 E 咧唔寫嘅喎，你話咁都得，咁我點讀啊？咁嗱，猶太人聰明唔夠我哋中國人聰明啊！我哋中國人嘅文字有冇教你點讀噶？冇喎，所以咁先凄涼喎，係嘛？我哋3000個中文平時用嘅方塊字，冇一個你見到係有讀音嘅喎。唔係，而家台灣嗰啲世界日報係嘛？你見到旁邊都有波破摩科，仲死啊！係咪啊？你細個有冇喺小學讀波破摩科啊？你已經要讀國語個拼音啦，仲要點埋咩 GCC 啊咩對 turner 啊嗰啲，哇，仲多一重咁。係啦，嗱，用呢個比喻講咧，或者你會明啦。希伯來文聖經嚟到呢一句說話嘅時候呢，寫出嚟嘅嗰個字呢，就係我要買路得，但係旁邊嘅拼音呢，個 vowels 呢，或者話嗰個波坡摩科呢，就係你也要買路得。咁有冇矛盾咯？係啊，嗱，呢個就係猶太人寫聖經、抄聖經嘅時候一個折衷嘅辦法，即係話咧，佢哋保存咗2個唔同嘅解釋。抄聖經嘅人好小心、好誠實，佢話俾你聽，有人咁樣讀，有另外嘅人咁樣讀。2個嘅讀法都喺書，咁點樣比較？點樣決定啊？咁你自己決定啦。咁唔係，咁佢會將多啲人嘅睇法咧就寫落嚟，少啲人嘅睇法咧佢就會寫喺嗰個拼音嗰度。所以其實你去取路得呢句說話咧，就冇我要買路得呢句說話咧係咁。點講呢？咁多人去讀去理解嘅。不過呢個都唔係重要，我哋睇翻上下文，我哋就可以做到決定㗎。第一，上文，琴晚半夜發生乜嘢事啊？琴晚半夜唔係路得嚟同波阿斯喊，話佢冇得食，不如你同我做媒人，我求其嫁咗佢算數啦咁。如果係咁咧，咁波阿斯第二朝早拍下心口就去城門口揾到最近嗰個親戚係嘛？你去取路得咁就啱啦，同上文嘅接續落嚟係咪？唔係啊嘛，琴晚半夜咁緊張，大家瞓唔着覺即係連大氣都唔敢唞，等緊嘅就係路得去同波阿斯講，你娶我啦。波阿斯又想又唔想，唔知點算，咁而家佢點算啊？佢走去叫第二個人娶佢啊？一陣間萬一嗰個人話好啊咁你點收科啊？咁又唔得，咁唔可能噶，係咪？你明白呢個上文咁樣落嚟，唔可能嚟到最重要嘅關頭，波阿斯竟然會叫另一個人去娶路得噶。好啦，下文就更加清楚啦。嗰個人本來應承咗我願意贖拿俄米嗰笪地嘅，啱唔啱啊？但係現在當佢聽見波阿斯咁講嘅時候呢，第6節話，那我就不能贖了。佢唔係講佢唔能夠娶路得喎，佢係講緊咁我就唔可以贖嗰笪地啦，免得損害我自己嘅產業。你波阿斯自己去贖我當贖的吧，因為我不能贖了啊！成句說話係講緊笪地噶。呢個
個人聽到乜嘢嘅說話，以致佢縮沙咧？兩個可能，第一就係波阿斯叫佢娶路德，係嘛？你去娶埋路德噶，唔得，我唔娶得佢噶。咁點解啊？咁我老婆好惡噶，咁啱，大家即刻明啦，咁係嘛？於我嘅家庭幸福有損害。嗱，唔係法律上邊唔容許噃。當時嘅背景娶多個唔係好大件事嘅啫噃。不過唔得，我屋企唔得嘅，我屋企係好複雜嘅，你知道唔可以咁做。嗱，如果係咁樣，就唔應該係講於我嘅產業有損害啊！你明白個分別嗎？呢個人亦都係好精明嘅人嚟噶，佢諗到我去贖笪地，你就去娶波阿斯，你波阿斯就去娶路德。咁你娶咗路德之後會點啊？生仔咯，生仔之後會點啊？個仔咪嚟敲我道門咯。我係以利米勒馬倫定基連路德而家波阿斯嘅仔，所以我有權嚟到問你攞翻笪地噶。咁我做緊乜嘢啊？呢個親戚話，咁我咪即係兜咗個大圈，做咗個傻仔咯。係嘛？你唔娶路德咧，嗰笪地都仲有機會留喺我嘅 account 底下嘛？係咪？冇話幫佢贖噶，係留翻喺自己嘅本族裏邊。上一次我哋解釋過噶啦，呢個就係嗰個法律嘅規定。不過而家波阿斯將軍話，你買嗰笪地，我就結婚。10年之後我哋嚟拜年，咁就同你攞翻笪地啦。咁這樣我唔熟啦，唔制啦。於我嘅產業有妨礙啊，有損害啊。你明佢嗰句說話嘅意思啊？唔係家庭幸福啊，唔係，所以唔係叫佢去買路德啊，係波阿斯好嘢喎，路德亂打亂撞，講錯嘢。波阿斯突然間諗下係噃，屬業嘅親屬就可以留翻笪地喺自己嘅家族裏邊，咁大家都拍手啦。咁點解我唔可以為故人留名咁樣嚟到娶路德咧？其實波阿斯冇呢個義務嘅。我哋解釋過，呢個只係兄弟先至有咁嘅義務嘅啫，仲好。波阿斯係做佢唔需要做嘅嗰一份。事實上坦白講，佢點樣為以利米勒留名咧？如果係喺同一個屋企底下，咁就容易解釋啦。同姓啦，大家同一個父親出嚟，佢唔係佢嘅兄弟，生咗嗰個真係仔啦，叫做咩名話？叫做俄備德，係邊個嘅仔話？從來都唔係講係馬倫嘅仔話。家譜就話係波阿斯嘅仔，故事就話係拿俄米得咗一個仔，都未有拉到上去以利米勒嗰度。波阿斯兵行險着喺呢一刻裏邊，佢大膽搏一搏。大家唔會喺咁樣嘅情況之下話我貪戀美色中意個摩押女仔，唔係，我係為故人留名嘅啫。咁好衰好虛偽。嗱，我成日同你講，嚟到呢一刻我再講，聖經裏邊記載嘅係真真實實嘅人物嚟噶。唔係做話劇嘅，係一個真真實實嘅人，有好多嘢諗噶，好似你好似我一樣噶。你明我意思嘛？你做到波阿斯，要諗好多嘢噶，國家棟梁係嘛？行出嚟而家要結婚，你中意邊個話？摩押唔得寡婦唔得，咁好多嘢講噶。你中意又好，你唔中意又好，波阿斯係喺一個咁樣嘅情況裏邊，過去一段日子，
佢好想，但係佢結果決定唔喐。你明佢嘅尷尬嗎？你明佢嘅困難嗎？現在佢睇到有呢個機會啊，其實如果周圍啲人聰明啲，好似我哋咁樣問佢多幾個問題，佢答唔出㗎。嗱，我咪係咪真係要賣地啊？咁啊死㗎啦！你邊又唔為人留名啊？你又唔係人哋嘅兄弟咁啊？但係成個過程嚟到呢一處咧，大家好高興喎。嗰個親戚又好高興。嗱，呢度脫鞋，你唔好連埋《申命記》諗喎。嗰處係個羞辱，係嘛？吐埋毒口水嘅。如果你好熟聖經嘅話咧，脫鞋之家嗰個係講緊個細佬唔肯為哥哥立後。呢度完全冇呢回事，解釋得好清楚啦。以色列交易要將隻鞋除咗落嚟俾佢嘅。嗱，我估下聖經冇講，唔係波亞斯拎走咗人哋隻鞋去，於是呢個人就冇鞋着，趌下翻屋企。唔係，交完俾佢，見證完之後，隻鞋一定還翻俾佢嘅。啱唔啱啊？你同唔同意啊？冇講，不過呢個只係個手續啫嘛。係嘛？上律師樓簽名支筆，你帶咗走啊？唔係，係嘛？喂，我支 cross 嚟噶，唔該俾翻我啦，咁係嘛？簽完名俾翻支筆，人哋唔使 cross 啦，普通支墨水筆、原子筆，你都會俾翻個律師行咗去，你簽個名啫。就脫咗隻鞋落嚟，大家睇住有一個咁樣嘅行動，就係 final 噶啦，就係定案噶啦。於是波亞斯就好高興，就叫大家做見證。大家長老同埋圍喺處睇熱鬧嘅，仲有啲族人啊嘛，係嘛？大家就一齊講見證，好嚴肅噶啦，就祝福波亞斯同路得。波亞斯就娶咗路得 ，happy ending 啊，好快樂啊，係嘛？如果你係路得，嗰日晚黑你收到呢個消息，你好開心啊！有一個美國嘅聖經教授，係一個女性嘅聖經教授，佢就好有創意啊！佢就幫路得記咧寫咗第5章啊，逐個補翻一個聖經冇記載嘅，咁當然係佢作噶啦，佢都冇話係聖經寫噶啦。佢補翻一張乜嘢上去咧？咁佢補翻一張路得寫信俾佢另外嗰個兄弟嘅寡婦咧，記唔記得係邊個啊？喺第1章翻咗屋企去嘅咧，兩個新抱一齊同拿俄米起程，行到一半嘅時候，拿俄米勸嗰個阿嫂翻去，咁於是乎基連嘅太太俄珥巴咪翻咗屋企嘅。路得寫封信俾俄珥巴，親愛的俄珥巴，親愛的好姐姐我終於嫁入豪門，打跛腳都唔憂下半生。不過我丈夫好忙碌，唔單止佢有好多生意，好多工人，好多勞資糾紛，好多田地，好多買賣，好多數要計，收割嘅時候唔翻屋企瞓，都唔知有冇第個搵佢噶。仲有得閒啲嘅時候就去城門口開會，晚晚開到半夜3更，又話執事會，又話 outreach， 又話呢樣，又話嗰樣。我丈夫喺伯利恆非常之受尊重，我哋都冇乜私生活啦，行出去飲茶又同人打招呼，諗住有個地方靜靜地嗌交，去到公園度拍拖又俾人撞到。你就好啦，俄珥巴，你翻咗屋企，喺你自己嘅族人當中，起碼都係親人，起碼都係自己嘅習慣，自己嘅風俗。我而家連個仔都唔喺我身邊啦，拿俄米拎咗去做佢嘅保姆啊！我
所以有好多時間可以寫信俾你咯。你想唔想睇下嗰封信啊？我睇完之後都幾唏噓啊。係啊，係嘛？我哋中學時候啲同學呢個又嫁咗俾個醫生，係嘛？嗰個又嫁咗俾個咩咩師。30年後啦，中學同學大家 reunion 飲茶啦，咁你又好啦，你又好啦，咁好多呢啲嘢講噶啦，係嘛？派卡片啦，咁真係好。拿俄米嚟到呢一刻，坦白講，第4章路德幾乎好似個報警版咁嘅啫，即係嗰幅結婚相有佢啦，當然係嘛？但係人哋都係讚嗰個婚紗靚嘅啫喎，個頭飾好靚喎。波亞斯唔係咁老啫，咁係嘛？拿俄米就高興啦，呢班人係咁講㗎噃，係嘛？伯利恆嗰班婦女咧嚟接飛機嗰班咧，而家又出現啦。佢哋同拿俄米講乜嘢啊？耶和華上帝係應當稱頌嘅，係咪？佢俾你有呢個波亞斯，又有你嘅親戚喺樹，願波亞斯嘅名得到稱揚，定係願上帝嘅名得到稱揚，都好難決定啦。因為個代名詞咧冇講清楚係邊個。佢會使你重拾活力，奉養你嘅晚年，咁就講緊俄備得噶咯噃，係嘛？唔係講緊波亞斯，又唔係講緊上帝噶咯噃，係嘛？所以佢係你愛你嗰個新抱生嘅仔嚟噶，有呢個新抱好過有7個仔啊！你係拿俄米，你聽到呢句說話，你心裏邊點諗啊？3個可能性。第一，你真係開心，係啊。我有呢個新抱，雖然係摩押嘅女子，初我都唔想佢跟住我尾翻嚟嘅。不過而家睇翻轉頭，真係生勝過有7個仔喎。呢個係第一個有得噶，可以噶。拿俄米嘅，如果有啲人嘅性格可以係咁噶，隨遇而安，係嘛？每一件事情上邊都睇到positive 嗰一面嘅，好嗰一面嘅。呢班婦女咁樣嘅講法，唔係輕拿俄米噶。唔係低佢噶，係安慰佢，係同佢高興。真係好咯，係嘛？本來以為唔好嘅，而家變成咁好喎。咁拿俄米真係好啊，真係好啊。於是佢就抱過俄備得呢個 BB 嚟，從心裏邊笑出嚟。呢個係第一個可能性。不過呢個可能性有幾高咧？你自己決定。第二個可能性咧，你有冇留意到拿俄米由頭到尾一句說話都冇講過？喺第4章裏邊。喺人人圍住佢身邊講嘢嘅時候，拿俄米係沉默㗎。點講啊？講好又唔係，講唔好又唔係。拿俄米個名叫做小甜甜啊嘛。翻嚟嘅時候，佢話唔好再叫我拿俄米啦，叫我咩話？叫我苦瓜乾啊嘛。而家咧，我哋中國人有句說話講叫打翻5味架，有冇聽過啊？即係甜酸苦辣一齊湧上心頭。抱住呢個俄比德，你係拿俄米，你諗起乜嘢？馬倫定係基連啊？諗起自己嘅家庭。而家係新抱好乖女婿都好乖，逢禮拜3嚟同我食晚飯咁，但係始終都唔係自己個仔。俄比德係邊個噶？拿俄米得咗個仔啦！哇，呢句好難啃噶。你明我講緊乜嘢嘛？拿俄米喺呢一段裏邊一句聲都冇出。呢個就係人生啊！拿俄米其實如果話要搵個 financial planner 幫佢 plan 下，咁就係 plan 成咁啦，最好嘅結果啦，得咗啦，好似路德咁得咗啦，但係個感覺上邊好真實噶喎，所以我覺得聖經好好啊，好誠實啊，佢冇喺呢個時候逼拿俄米出嚟講見證啊！你明我意思嘛？
佢冇將讚美嘅說話放喺拿俄米嘅口中啊。聖經容許拿俄米唔出聲，我覺得聖經好明白拿俄米嘅心情啊。你明白嗎？你明白佢嘅心情嗎？真係悲喜交集啊！真係唔知點樣講好，講乜嘢都唔啱。不過最好唔好出聲啦。不過聖經都唔係停喺呢幾個人物嘅身上，無論係路德又好啊，無論係波亞斯又好啊，無論係拿俄米都好，聖經停喺一個嘅家譜上邊啊嘛，好難讀噶嗰啲名嗬啊，背唔背得出啊？法勒斯生希斯倫，希斯倫生蘭，蘭生亞米拿達，亞米拿達生拿順，拿順生撒門，撒門生波亞斯，波亞斯生俄備得，俄備得生耶西，耶西生大衛。10代，從法勒斯到大衛啊！呢個係大衛王嘅家譜，10個聖經學者10個都係咁樣睇，啱停喺大衛。路德有冇機會見到大衛呢？數一數，其實4代嘅啫，係嘛？路德就生俄備得，俄備得生耶西，耶西生大衛，大衛係最細嗰個仔啊。可能路德會見到大衛嘅，路德見唔見到大衛做王咧就難講啦，係嘛？啊，大衛要去到40歲啊，咁可能真係路德見唔到啦。不過路德同大衛其實可以4代同堂㗎，尤其是喺以前嘅社會早結婚，係嘛？又完全冇呢個問題嘅，所以停喺大衛嘅家譜的確，原來成件事情放翻喺嗰個歷史嘅大圖畫上邊，你見到係大衛王嘅先祖，唔止啊！你記得新約聖經耶穌嘅家譜嗎？馬太福音，我讀俾你聽。馬太福音第1章第3節到第6節。馬太福音第1章第3節到第6節，猶大從他瑪士生法勒斯和謝拉，法勒斯生希斯倫，希斯倫生亞蘭，亞蘭生亞米拿達，亞米拿達生拿順，拿順生撒門，撒門從拉合氏生波亞斯，波亞斯從路德氏生俄備得，俄備得生耶西，耶西生大衛王，大衛從烏利亞的妻子生所羅門。耶穌呢個家譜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有4個女人嘅名啊嘛，4個都係外邦嘅小女子，一個係他瑪，第2個係拉合，第3個係路德，第4個名都冇，呢個叫做黑人烏利亞嘅妻，我哋知佢叫拔示巴，仲好靚添嘅，呢啲冚唪唥係個電影加上去嘅，係嘛？4個女性嘅名字，其實就係喺路德記呢10代嘅家譜裏邊出現嘅。法勒斯嘅媽媽係他瑪，波亞斯嘅媽媽係拉合，波亞斯嘅太太係路德，然後大衛同烏利亞嘅妻生所羅門。路德記呢10代嘅故事啊，原來唔淨係大衛王嘅先祖，甚至唔係淨係彌賽亞耶穌基督嘅家譜啊。呢4個嘅人物，我哋第一個印象就覺得好似個個都有啲問題啊。於是有人就話，我講過俾你聽噶啦，
點解會加4個女人名喺耶穌家譜？同瑪利亞做佢 support group 啊嘛，瑪利亞都係未婚媽媽嚟嘅咁。呢個睇法非常之錯誤。呢個極其量係約瑟未曾夢見天使之前嘅睇法啊嘛，係嘛？約瑟想暗暗嘅解除婚約，就係以為羞恥，以為瑪利亞做咗件乜嘢事。天使話：你千祈唔好咁樣諗，唔係呢回事。既然馬太福音都講清楚，唔應該咁樣諗，我哋仲係咁樣諗咧，就冇讀聖經啦。你啱啱讀完咗路德記，請問路德做過啲乜嘢事唔見得人啊？波阿斯讚佢，你係才德嘅女子，你所做嘅一切喺城門口，大家都會尊敬你。嗱，波阿斯冇講大話，波阿斯娶佢就俾人講，你明白？好複雜噶，社會就係咁噶。但路德嚟到伯利恆咧，就俾人讚嘅，一件還一件。所以呢度記載嘅冚唪唥係小人物嘅故事。我哋冇時間，不過有機會你可以再睇清楚啲他瑪嘅故事，好淒涼嘅。拉合係一個人盡可夫嘅破鞋，喺耶利哥做生意。烏利亞嘅妻拔示巴又係另一筆真係唔知點樣講嘅辛酸。喺上帝嘅歷史當中，呢啲嘅人物冇收埋，唔好提啦。其實馬太福音唔需要提嘅，因為路德記嗰個家譜都冇提噶，係咪啊？唔係啊。上帝奇妙嘅拯救，上帝嘅恩典啊，唔係我哋中意嘅神話故事，淨係出現喺嗰啲帝王將相嘅屋企，淨係喺嗰啲偉大嘅英雄人物行出嚟，大家鞠躬作揖。唔係，上帝嘅恩典就係喺一啲最普通不過嘅生活片段，喺最普通嘅家庭。唔止添啊！其實喺好多人睇落去都或者會擰頭嘅。哎呀，點樣過啊？下邊嘅日子，哎呀，咁樣嘅人點有希望啊？咁樣嘅事情唔好再提啦，最好忘記咗佢啦。馬太福音嘅家譜喺呢10代裏邊，佢幫助我哋睇清楚上帝嗰個奇妙同埋精彩嘅作為，就係喺我哋日常嘅生活當中。對唔住，路德冇成為一個去波斯尼亞嘅宣教士，係嘛？佢咁好嘅性格，係嘛？佢應該去宣教。冇，佢係一個有錢太太，日日喺屋企打太極，都幾悶㗎。最好搵翻份工，有自己嘅翻工放工，咁就唔使成日喺屋企等老公放工翻嚟，又等極都唔翻咁。好普通嘅生活，你同埋我能夠明白嘅。他瑪、路德、拉合、拔示巴，喺耶穌基督呢個救恩歷史嘅過程當中，佢哋有份噶，就好似今日一樣啊。其實喺上帝嗰個救贖嘅恩典同埋歷史當中，你同埋我都有份噶。頭先我爭啲以為係做路德記嘅話劇啊，原來唔係喎，原來係做報佳音啫喎。咁，哎呀，好失望。唔係，其實你個杯朱古力就可以成為另一個家庭，佢信耶穌，係嘛？要數翻轉頭，就係因為佢嘅太婆收到杯朱古力，咁於是佢就翻咗禮拜堂，4代之後就出咗個牧師，得唔得啊？得㗎喎。上帝喺佢嘅嗰個家族得救嘅歷史當中，
可以就係用普通到你同埋我咁普通嘅人，哎呀，好忙噶啦，唔得閒整朱古力噶啦，咁求其整杯凍嘅過去啦，咁都有用噶，有時，不過最好就熱噶啦，係嘛？哎呀，好忙啊，唔得閒去報佳音啦，唔得閒去 food bank 啦，求其啦咁。係啊，我哋都係好普通嘅人，我哋都係喺我哋嘅生活當中掙扎，喺我哋好論盡嘅遭遇當中，有時浮，有時沉，有時 up， 有時 down。聖經幫助我哋打開我哋嘅眼界，叫我哋睇嘅就係喺呢一啲好普通嘅生命當中，上帝做緊乜嘢事呢？唔知，我哋要好誠實講，當時冇人知。法勒斯希斯倫嗰班長老喺城門口嘅祝福都係講翻過去啫，冇人喺路德記結束嘅時候會睇到將來噶，冇人會睇到馬太福音嗰個家譜。不過歷史就係咁樣噶啦，睇翻轉頭，我哋就往往發現，原來上帝就透過一個甚至一個 mistake， 係嘛？諗錯咗，講錯咗。人人都係好真實嘅人物，都喺自己嘅生命當中喺處掙扎，好多衝突，好多問題，好多眼淚，好多 bitter sweet， 又甜又苦嘅經歷撈埋一齊。哎呀，人生就係咁噶，係唔係？人生就係咁嘅當中，上帝做緊嘢嘅。法勒斯生希斯倫係他瑪嘅後代，波阿斯係拉合嘅仔，娶咗路德。大衛甚至喺佢跌倒嘅嗰件事情上邊，所羅門出世。耶穌基督嘅家譜，上帝嘅作為，俾你同埋我去寫呢，我哋就會用白油油晒呢啲名噶啦，唔好提啦，唔值得提啊，唔應該提啊，唔需要提啦，唔係要提啊，好重要嘅。上帝嘅工作就係咁樣喺我哋日常嘅生老病死嘅生命當中，顯出佢奇妙嘅恩典。要數，你可以數翻。我成日都話，你點解會嚟加拿大？點解你會嚟教會？點解你會信耶穌？點解神嘅恩典會臨到我同我嘅家庭？如果唔係因為何爾斯教士19歲，佢阿媽俾張船飛佢嚟咗中國，我父親係一個孤兒，就唔會信主，就到今日都會喺新會三村做緊土匪，又唔會識到我阿媽。就算有我都會係小土匪。今日地下錢莊可能拉嘅就係我。你睇下幾唔同啊？係真噶，一個宣教士離鄉別井，就影響咗唔同嘅家族嘅歷史。你一杯朱古力都可以噶，你唔知噶，你唔能夠上帝啊！呢杯朱古力如果唔係咁，我就唔俾噶啦咁。如果你唔應承我能夠揾到個人信耶穌咧，我就唔去報佳音啦。我同你講過噶啦，星期六我話唔係目的為咗帶人信耶穌噶。可能你聽唔明我呢句說話，我梗係要為帶人信耶穌。我達唔到呢個目的，我就唔做啊？唔係上帝佢自己嘅工作好奇妙，就係我哋煮多餐飯，係嘛？有時就係識多個新朋友，有時企喺個超級市場
同人傾咗2個鐘頭偈，哎呀，好嘥時間啊！唔係，上帝就喺呢啲嘅 bits and pieces 裏邊連貫起嚟，就係嗰個聖經所記載嘅救恩歷史。求主幫助我哋同心低頭祈禱。多謝天父，因為你從來都冇睇我哋微小，冇話我哋微不足道，冇話我哋論盡，冇話我哋爛泥扶唔上牆。你就係咁樣願意透過我哋好平凡嘅生命，又竟然可以成為別人嘅祝福，成為別人認識你、相信你，以致唔單止佢自己嘅生命得着救恩，而且喺佢嘅家庭，甚至佢嘅家族嘅歷史當中，就成為屬神嘅兒女嘅一個開端。呢啲都唔係我哋能夠計劃嘅，唔係我哋能夠估計嘅，唔係我哋能夠掌握嘅。我哋所做嘅本來就係我哋應該做，我哋都係冇用嘅僕人。我哋願意將自己咁樣交喺你嘅手中，係因為我哋明白你奇妙嘅作為曾經點樣喺我哋嘅身上彰顯出嚟。我哋都係蒙恩感恩嘅人，所以好願意你用得着我哋，用得着我哋教會，用得着我哋弟兄姊妹。好少嘅行動，好簡單嘅一句說話，但係喺當中你親自嘅嚟到使用，就幫助祝福我哋身邊認識嘅或者唔認識嘅人，改變佢哋嘅生命，改變佢哋嘅家庭，讓佢哋都經歷你奇妙嘅恩典。主，我哋多謝你喺呢個聖誕節要嚟嘅時候，多謝你俾我哋有機會咁樣嚟到去回顧我哋嘅經歷，又俾我哋有機會咁樣嚟到去服侍你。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門。